睇睇先，睇隻腳先，好正啊！仲記唔記得嗰位因為右腦中風導致左邊身體癱瘓嘅客人？嗰陣時只係調理咗3次之後，佢就可以同屋企人一齊去散步啦。而家佢已經嚟到第8次啦，由一步都行唔到到行得好穩，轉變就係喺每一次堅持裡面發生。我嚟咗8次，咁相梗係唔同晒啦，成個世界。即係以前冇力啊，你自己都企唔到起身，俾人扶。到而家你可以自己起身，自己行咯，仲唔怕跌啊！所以自己係好開心嘅。聽你屋企人講，你尋日拖地喎，同埋執屋喎，拖地下你唔使你一個人做喎。係啊，而家可以做到好多嘢咯，我覺得好開心啊！自己擰得乾條毛巾。哦，太好啦！以前得一隻手啊，揸下佢就抹下就算嘅啦。而家唔同啦，可以同以前一樣咯。即係我已經係第2次中風嘅，唔係第1次嘅。所以我半邊身係冇知覺嘅，所以而家咧變埋而家咧開始有感覺啦，啲手心啊、手指啊、腳趾啊嗰啲，咁開始而家咧有翻啲臂啊同埋有猛喺咬咁嘅感覺，我係好開心咯。自從做咗胎式補氣之後咧，嗰啲氣血咧係唔同咯。哦，你感覺得氣血係好咗好多。係啊，以前講嘢冇聲嘅，又會流口水，而家唔怕。同埋我今日補氣嘅時候，覺得啲氣咧喺個腦度轉咯。早嘅時候咧就係落到個肚嗰度，然之後喺個肚嗰度慢慢落到隻腳。其實我成個過程都係享受嗰個理療嘅，覺得好開心啊！人哋咁辛苦幫你，你自己放鬆心情去接受咯。琴日我去咗1次大陸咯，哇！因為係啊，所以好開心可以平安去平安返。哇！真係恭喜你，太好啦！即係證明你個腳啊同埋全身嗰個健康都恢復得好好。即係最主要佢係唔怕跌，個平衡幾好咯，同埋而家行路係唔驚，你唔驚會跌，你慢啲咯，控制下自己就可以噶啦。即係你要新舊一齊去處理，新病同舊患一齊去處理係唔容易嘅。係啊，有翻咁上下個重視先得。係啊，所以我睇到每一次都好用心咯，所以我就好安心。又行唔到都行得翻，好感恩咯。有事一定要睇，犀利係啊！身體係有錢買唔翻嘅，如果唔係使晒啲錢都冇用。即係你唔好話使咁多錢，揾走咁多地方你都係唔得。咁其實係浪費咗你個心力啊，個心啊會好淡嘅，因為你好似同時間賽跑一樣。係啊！如果唔得，你都係嘥時間去睇嘅。即係我覺得你話你問我就覺得揾到自己想要嘅嘢咯。有自己行唔到路到可以自己行得好穩，再到而家重新投入生活，每一次嘅進步都清清楚楚睇得到。